大家好啊，咁歡迎繼續收睇啊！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 ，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啦。今日揾你一隻咧，話可能大家會話哇機呢啲普通到唔普通，普通月球標啫喎，大月球啊，手動上鏈。咁係啊，咁但係呢隻就唔係一隻普通版本嚟嘅，咁一隻咧一陣再講啦。咁啊先講一講啦。咁今日介紹呢隻咧 Omega Speedmaster Professional，咁啊即係我哋所講嘅月球標啦。咁啊呢隻咧就42mm 嘅直徑膠面嘅膠蓋嘅手動上鏈啦，當然係。咁啊小弟第一次買呢個月球標嘅時候咧，都係90幾年嘅時候啦。我第一隻買就買小月球嘅，當時完全我對手錶白紙一張，乜都唔識嘅。咁啊買隻，我當時貪隻紅色面比較出眾，就買一隻 Speedmaster 嘅 Automatic 啊。咁啊即係依家我梗係後期我梗係知啦，係舒密加啦嚇。咁啊冇幾耐之後咧，覺得年齡到啦，就買咗呢一隻錶啦。咁啊嗰陣時咧 Omega Speedmaster 嘅 Professional。咁啊首先即係點解會買咧？第一隻錶比較大啦，因為嗰啲小月球係38.5、39mm 咁上下，咁正式月球錶係42mm。第二，當時對啲咁嘅機芯，對住手錶有一個熱情，咁啊有個迷思，咁啊因為嗰陣時咧係一個手動上鏈嘅計時機芯，望落去當然啦，依家睇都唔係差嘅，但係嗰陣時望落覺得哇超級靚。咁最重要一樣嘢就價錢都唔係貴啊。咁當時我記得買一隻月球錶咧，佢有襪底同埋有呢個透底選擇，透底梗係貴啲啦，但係可能個分別都係千零蚊嘅啫。我記得個定價咧如果透底嗰啲係萬到蚊咯，18,900到啦。如果襪底嗰啲咧係16,000-16,000到啦。我真係實數我唔記得咗啦，真係嚇。咁喂，大家都知啦，90年代買錶 Omega 又如何啫？6折啊，一開口就6折，仲有價講啊！咁其實係5幾折買翻嚟。咁我記得係一皮嘢鬆少少就買咗翻嚟㗎啦。如果咧你係要嗰啲襪底嗰啲咧，應該係低於1萬，9,000幾1萬蚊咁上下啦嚇。我記得好似唔使1蚊嘅，但係實數幾多我就唔記得咗啦。咁買隻錶翻嚟，咁梗係當然覺得哇個機芯超級正啦，有隻錶又大隻啲啦。不過咧戴咗唔係好耐咧，咁我都讓咗俾個朋友啦，因為我覺得咧反而咧紅色嗰隻 keep 得仲耐啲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即係可能黑色啦，即係當然你可能會話好似黑地咁，哇好經典，係好經典，我都玩過。但係我覺得就比較即係睇得多啦，或者可能市場上咧咁上下型嘅錶咧多啦，即係咁多年以嚟，咁我覺得有啲悶啦。咁所以就即係以前經歷過，我相信喜歡買計時錶嘅朋友，我冇乜人未買過 Omega 月球錶㗎啦都嚇。咁手動上鏈機芯 Nemania 861機芯咁當時嚟講咧，初初唔識嘢，我亦都覺得比較麻煩嘅，成日要上鏈但係而家咁講啦，之後興 Panerai 都係買手動㗎啦，咁都係咁啦嚇。呢隻咧當然啦，介紹得嘅唔係一隻普通就係咁簡單 Moonwatch，呢隻係一隻特別版嚟嘅。講多少少啊，其實當時嚟講咧，即係想要接收呢個手錶嘅知識咧，其實真係好困難嘅，又冇得上網啦。其實90年代尾有互聯網㗎啦，我記得即係個電腦上到網嘅，但係咧就冇嘢睇嘅，冇啦，可能會買啲手錶嘅書籍翻嚟睇啦，但係嗰啲始終係一個唔會成日出嘅嘢啦，可能都唔知何時何月會出嗰啲嘢。手錶嘅雜誌咧就香港都有嘅，有個叫名錶論壇，咁90年代尾先有嘅，都好多嘢睇㗎，講真都嚇。其他嗰啲咧都係我覺得呢度抄啲嗰度抄啲，你睇都冇即係睇個圖，即係知道呢樣嘢存在咁解嘅，其實冇乜意思。直到咧就去睇啲日本嘅手錶雜誌，大部分嘅嘢咧我都喺嗰度咧得知道翻嚟嘅，即係好詳盡嘅。就算雖然你話佢廣告多都好啦，起碼有價錢啦，即係佢啲好 detail 嘅資料，當時嚟講咧係好需要睇呢啲嘢嘅。我亦都好即係咁啦，手錶我買唔起咁多啦，但係啲咁嘅手錶雜誌我買好多，真係我睇好多啲咁嘅書，睇咗咁有個印象。當時嚟講咧，啲咁嘅月球錶咧，其實見到即係玩過就算啦，都唔會再買啦。我就成日睇日本雜誌，就成日見到我今日手揸呢隻，就係一個特別版啊，松本零士銀河鐵道999嘅特別版。呢隻咧，除咗個底蓋有松本零士簽名同埋有個卡通公仔同埋有嗰個999之外咧，同一般月球錶咧係一啲分別都冇，完全錶帶、錶殼、錶扣完全即係你可以咁講，戴咗上手你係完全睇唔出有咩分別。我嗰時喺度心諗，呢啲邊度買啊？呢啲即係有咩特色啫？呢啲咁嘅錶，即係同埋你戴出嚟睇唔到，好多啊！嗰時價錢亦都唔高嘅，同一般月球錶咧分別咧不大嘅，限量咧1000幾
1999啫。嗱，依家嘅眼光回望翻1999咧，又唔係話真係好多嘅啫。但係喺條街度嗱，依家就梗係少咗好多啦。隔咗咁多年，2000年推出嘅呢隻錶，咁啊，隔到而家1/4世紀㗎啦，2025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依家嘅眼光睇翻咧，就係因為呢個松本零士啊，畫呢個銀河鐵道999。亦都係第一隻咧，即係 Omega 同一個日本嗰啲漫畫家合作嘅款式啦，同埋呢隻亦都係一隻日本嘅限量版嚟嘅，得日本有得賣，第二啲地方冇嘅嚇。咁啊，其實日本係即係之前都講過，好多錶就係得日本有嘅。其實咧，佢即係冇嘢嘅做生意，以前香港都有嘅，不過依家少咗嚇。咁啊，淨係貨你香港回歸紀念啊，咁啊或者有啲乜嘢特色嘅，澳門都有啦，澳門都係回歸紀念版嘅錶啦。不過就當然唔夠日本多啦，日本可能真係人哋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以香港人買手錶嚟講咧，就捨得過日本人嘅。我自己覺得啊，即係個金錢上或者買個數量上，我感覺上啦嚇就捨得啲嘅。但係咧，你係買新錶買埋啲古靈精怪嘅咧，日本人就夠膽買啲嚇。咁啊，呢個錶咧，當然啦，你話淨係得咁少，咁唔係話真係有啲咩太有特色嘅，淨係得個底蓋嘅啫。不過咧，亦都嗰時我睇過一本嗰啲即係日本嘅手錶雜誌啦，就喺度介紹翻呢個松本零士，咁啊同呢個 Omega 合作，喺度講翻佢啦。松本零士早2年都走咗啦，2023年都走咗。咁佢話咧，其實當年咧1950幾年60年咁上下啦，即係年輕嘅佢咧，咁佢啱啱叫做嘢，佢都係畫漫畫㗎。咁啊，第一份糧嚇出咗薪水儲夠錢，佢咧就想跑去個錶店度咧，就買呢隻 Omega 嘅 Speedmaster Moonwatch 嘅，佢又想買呢隻錶嘅。但係咧去到嘅時候咧，佢就發現咧臨時轉軚，佢覺得 Breitling 嘅 Nefertama 咧更啱佢心水，覺得好靚個設計。其實咧我都有咁嘅心態。你問我咧，即係我第一次我都係初梗係都係買呢啲咁嘅先嘅。但係買咗之後咧，我覺得 Breitling 咧，雖然可能你話風馬牛不相及嘅嘢嚇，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以一隻入門嘅 Chrono 嚟講咧，咁我覺得其實Nefertama真係幾靚嘅，真係幾唔錯嘅。可能有啲朋友嫌佢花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不世經典嚟嘅。咁咧佢就愛上咗阿松本零士，愛上咗咁啊。往後嗰幾十年咧，就收藏咗好多嘅 Nefertama，佢曾經展出過出嚟嘅，連啲好古老、好古董嘅。咁當然啦，以佢經濟能力嚟講，咁啊梗係可以大量買入都冇問題啦。咁啊不過亦都好奇怪啊。咁啊 Omega 咧就揾佢合作，其實嗰陣時咧即係 Breitling 咧，如果有一個咁知名嘅人，即係咁又係你嘅 fans，你都唔識，即係我覺得。即係捉到佬唔識脫角。如果你嗰時同佢 crossover 出啲特別嘢嘅，咁我覺得喂都一定會有一個市場嘅。我覺得都嚇咁啊，但係 Breitling 啊冇咁做。Breitling 咧近年咧就同一個宮崎駿啊嗰個飛天紅豬俠啊就出咗隻特別版，咁啊同呢個松本零士啊從來都冇任何 crossover 做過嘅，以我所知嚇。咁啊呢錶咧最後講埋啦，咁個價錢啦，咁啊同一般 Moonwatch 嚟講咧，其實曾經有一段時候咧就炒上去嘅，好神奇嘅。其實咧 Omega 呢啲咁樣嘅 Speedmaster Professional 咧，全部都係要手動上鏈咧，個金錢價值咧先 keep 到嘅。我唔知點解啦，即係如果逢親嗰啲自動嗰啲咧，隨回落嘅，唔知點解隻都。但係如果你咧手動上鏈嗰啲咧，如果你留意下，即係當然依家咁新嗰啲我唔敢講啦，即係依家你新嘅或者啲特別版已經好貴。咁但係如果以前嗰啲咧，隻比以前個價咧高出好多嘅，全部都嚇。咁啊嗰啲阿波羅唔知幾多號，咁我唔識睇啦嗰啲就嚇。咁啊但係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啊呢啲錶要買一隻起兩隻止，即係因為個外觀個分別實在太細啊，我覺得都嚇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分享呢隻銀河鐵道999嘅日本特別版 Omega Speedmaster Professional，多謝大家收睇。